大家好啊，我係博博爸爸。今日嚟到柯士甸站，就想帶大家由柯士甸站行到去呢個官涌體育館。鍾意我哋短片嘅話呢，可以俾返個 like 啊！如果覺得有用嘅話呢，可以分享俾你身邊嘅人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開始啦。咁一開始嘅時候呢，我哋呢出咗閘之後呢，我哋就要揾返 F 出口。咁我哋沿住呢條路繼續向前行，揾返 F 出口先。咁我哋一直向前行，一直向前行呢，直至我哋見到前邊呢一個出 F 嘅路牌。咁之後呢，我哋呢就會向左轉，然後我哋繼續向前行上扶手電梯。上咗一層之後呢，就會到達 F 出口，然後呢，我哋就會進入隧道，繼續向前行。行到隧道嘅盡頭，我哋會見到個路牌，一出口九龍佐治五世紀念公園。之後我哋轉左，繼續向前行。嚟到呢個位置，我哋要轉右，咁又會有個路牌嘅，咁都係寫住一出口九龍佐治五世紀念公園。然後我哋轉左上樓梯。咁上到地面啦，咁一樣有個路牌啦，咁都係寫住九龍佐治五世公園嘅。出咗地面之後呢，我哋繼續向前行過馬路，然後呢就會嚟到呢一個九龍佐治五世紀念公園嘅入口。跟住我哋喺個石門度行入去公園，然後繼續向前行。行多幾步呢，其實我哋已經見到官涌市政大廈嘅入口噶啦。咁之後我哋繼續向前行。喺右邊嘅路口離開公園，繼續向前行。行多幾步呢，我哋呢就到達咗官涌市政大廈嘅入口啦。咁跟住呢，我哋呢就會喺玻璃門入去，轉左手邊呢，咁就等呢個電梯上去體育館嘅。咁我哋撳5樓嘅話呢，就可以去到呢個健身室啦、壁球室、活動室同埋乒乓球室。而6樓呢，就喺呢個主場同埋舞蹈室。咁我就同大家去一去6樓嘅主場睇一睇先。咁我出咗 lift 之後呢，咁我哋呢就會去到呢個簽場處㗎啦。咁其實呢，喺5樓打波嘅話呢，係咪都係要嚟呢度簽場嘅呢？如果知道嘅話呢，大家可以講返俾我聽，因為我冇落5樓睇啊。而呢個官涌體育館呢，亦都可以俾個未夠11歲，亦都冇香港身份證嘅小朋友呢，可以申請呢個 Smart Pay 嘅。咁一啲旅客呢，或者獲准短期逗留嘅人士呢，都係嚟到呢度申請嘅。咁我哋呢入咗電梯之後呢，就撳5M 樓 Smart Pay 服務中心。咁出咗 lift 之後呢，我哋呢就會見到有幾張凳啦，同埋前邊呢會有個按鈕嘅。咁撳一撳呢個掣呢，就會有職員出嚟呢幫助你㗎啦。咁喺等候嘅期間呢，大家亦都可以坐喺啲藍色凳上邊等候同埋排隊。咁 Smart Pay 服務中心呢，我就介紹到嚟呢度先啦。多謝大家收睇啊！如果你鍾意呢條短片嘅話呢，可以俾返個 like 啊！如果有咩意見呢，可以留言俾我哋。覺得有用嘅話，可以分享俾你身邊嘅人。如果想支持一下我哋頻道，又想收到我哋頻道最新嘅資訊呢，可以撳一撳訂閱。好啦，拜拜！如果你哋大家鍾意呢條片嘅話，可以俾返個 like。如果你哋有咩意見呢，可以留言俾我哋㗎。仲要撳埋呢個小鈴鐺啊！咁仲要最緊要就係訂閱我哋嘅頻道。